9號問啊，景輝樓先4後2後1啊。5號真通12女巫，景輝樓先9後10，5號女巫。 6號換家費女巫牌三文水。邊好似站1多啲啊？同埋其實輪次係咪應該15輪次多過62咧？點樣15輪次完之後可以喺62度選盾啊？守衞，即係如果你要站張5邊，你就要盤落我係嗰張機巫，認6係嗰張真女巫的話，機巫之盾係守唔到噶嘛，一定係讀得穿噶嘛。所以你同我講話15輪次係一定唔啱嘅，今晚一定係62嘅輪次啊！不過我對話下你90、11咯，你哋3張警下牌我都唔覺得似落，我打警上警上4落。我自己直盤個狼坑係1678，我站5啊！你90、11 3張牌同我講話認我12係嗰張女巫啊嘛，聽我講站5，咁我直線對話你張5咯。我希望你留翻一支咪去思考下，你到底認我呢張你第一日手驗出嚟嘅金水係嗰張真女巫定係呢張6？因為6其實而家講緊係站你邊咧，佢要歸呢張12，然之後叫話佢自己今晚有能力去讀呢張1啊嘛。但係後置位講緊而家90、11 3張牌6跳出嚟嘅收1就係佢要去電飛你咯，去令到人哋盤5同6係構成共邊嘅牌咯。其實6咧拎唔起女巫嗰個位咧，係在於佢係冇可能去同你點張8，有機會係一張好人牌亂搞操作㗎。8一定係景上邊佢要打入狼坑嘅牌嚟嘅。如果6要構成嗰張真女巫，因為1咧係同你發翻5不賣視野咁樣發一張女巫牌啊嘛。咁1係一張冇視野嘅牌嘅時候，可唔可以構成一張機械狼牌先？如果1要係構成嗰張機械狼牌的話，8就可以構成嗰張原始看條位嘅喎。咁可以1係見5同8兩張牌發嘅齊5都叫中，然之後我12喺你5發完，然之後退咗水之後1再起跳，然之後造成8放手㗎嘛。咁所以6點唔到一樣嘢就好難去認到呢張6係冇。你要同我喺呢張6不斷咁樣去盤一啲偽邏輯，又或者佢打嗰啲狼坑嘅時候咧，頻頻點頭咧，我就一定係直線對話你嘅啫。我希望你自己用多一支咪去思考下邊個先係嗰張真女巫。加埋時，我自己唔係好想攻擊呢張4，我貼放嘅牌係2、3、11，我報埋咗11係嗰張銀水牌啊。所以咧景上面嘅牌咧，因為16、8 3張牌係我視野係定點啊。7咧。比起張4更加入我個坑咧，就係因為7其實咧喺臨開場之前係對於我11同12兩張牌係有好大嘅一個文面上嘅位㗎。因為我自己喺景上面頭尾都講過㗎嘛，7同11兩張牌我都有同你哋對視過㗎嘛。11就係因為我同佢交換咗張牌，7就係佢不斷咁樣去用一個眼神喺度望住我，但係我覺得佢凝重。不過我唔想打死佢，一定係嗰張6。但係如果11係嗰張銀水的話咧，我景上面其實係對張7有少少拋水爆。我覺得佢俾我個回饋，因為90、11 3張牌嗰啲發言我好難去打到做狼啊。11如果你要係嗰張狼牌，只能係一張機械狼，但係你喺文面上嘅時候，我就唔覺得你有權構成一張狼，所以我全放你。就咁咯，今晚歸我呢張6先啦，我讀1。1號發言，我世界咧係冇得變嘅，12號一定係女巫，因為我查5號係出女巫，所以5號一定係學到12係女巫，12號唔可以係機械女巫，所以就算你唔信我都好，12都要係嗰張真女巫，5號係張真機巫。咁我輪次咧，我係一定要拉1、5嘅，因為我唔可以俾機巫開到毒㗎。6號喺我眼中就係小狼幫就係9號幫我盤嘅咯。6號就係要拉出嚟等輪次落唔到落5度，等機巫開到毒。如果唔係而家機巫狼隊會直線爆，就係因為機巫會走咗，佢小狼都跳埋出嚟。佢今晚出唔到毒嘅話咧，咁狼隊就完全少咗，即係佢出唔到毒，再加冇咗輪次啊，佢會賣咗2隻狼出嚟，再開唔到狼毒。我好 surprise 12號仲站緊5。你要諗翻我成個心路歷程，我喺我前面眼中有兩個人跳咗出嚟，我要先掙扎我跳唔跳，因為我係有權唔跳俾2隻狼互打嘅。然後你哋再打我發言，我話8號係0，8號退得水點解唔係0？佢退得水只可以係狼或者一個搞操作嘅好人，佢唔可以再係其他嘢㗎，佢唔可以係真通，佢唔可以係乜，佢唔可以係一個眼光嘅通，佢一定係0。所以我眼中6、5同埋3號打我嘅位咧。佢打我嘅位係當時我嘅發言咧，我係就住冇退水噶嘛，我前面係有2條友跳緊噶嘛。
咁你打我嗰個位，我都要繼續將我發言講完㗎。咁我唔會邊發言邊爆退咗，我而家即刻搞掂翻我發言啦，然之後講一個你哋滿意發言出嚟，點做到啊？所以我嗰位盤咪而家8號退咗水，8號我視野唔入去住啦，站佢嘅我都唔理住嘅即係當時嘅6輯，咁我咪直接打5咯。5號就係我唯一一個發現到一定係狼毛嘅人咯。我會加時拉唔到輪次落62㗎，你拉錯咗你就崩到。我眼中我12號如果今晚走咗嘅話，5號開毒咯，5號咪小狼變咗女巫咯。咁你哋點打？你哋打咩啊？你會唔會仲翻到轉頭調翻轉頭同我出翻張6同5啊？唔會㗎，因為開到毒啊嘛，你咪會盤狼巫死咗，真女巫又唔知毒咗邊個咯。你哋視野一定錯晒嘅，所以我一定係15，然之後我一定要強勢歸5，因為我唔會俾機巫開到毒㗎呢個位。同埋你哋用人設打啊嘛，你哋話5號都係就算學咗女巫都跳得起㗎嘛。你用人設打翻我啊！我留錯警徽流，留得唔好警徽流，我咪就係真預咯，我咪就真通咯。你攞翻警徽，你攞翻你哋中意打嘅人設嚟打翻我啊！你幾時有滿意過我警徽流啫？你哋自己問下啦。其實呢個位我有冇得唔認12咧？我真係諗唔到我點樣可以唔認12。所以你一定要認我對話翻你啊！調翻轉你唔好對話啫。我未計我加時㗎嘛。加咗啦。貴唔貴？黐線！貴。所有玩家先閉眼3個投票。3、2、1。我想問係點樣票5㗎？有冇聽到62對拍女巫2個站邊5啊？好人狼人站邊5喎，點樣打5啊？3做乜跑票啊？3你話低成本製作啊嘛，抄我視野發翻我，即係佢用我嘅查驗嚟發我坐實我機模啊嘛。3我認你好㗎，我站6邊嘅，你係佢銀水，我放你喎，你票5，你冇見到62站5啊？點樣票5啊？你喺你個眼中你話我係機模，12係你個真女巫啊嘛，真女巫都唔站你喎，你有咩睇法先？仲有就係我點解會最後尾咧打咗11咧？代表我而家想放你，因為你話我越過咗12，我當時眼中嘅視野去佢對你嘅好嘅點評我越過咗，跟住之後大家對9係踩嘅，跟住我又越過咗，我會明白你係用坑同用勁輝流嚟打我啊嘛。咁我亦都對話翻10同4啦。喺你哋嘅發言裏面，你哋話1嗰個先9後10嗰個勁輝流係唔過噶嘛？唔過你又斬，唔過點解斬啊？就係因為佢抄個視野話我係機械巫，所以你哋斬佢啊。9都係㗎。9我唔知你係咩嚟㗎，因為當時我個警上嘅視野我要盤嘅就係究竟你哋8、9係雙狼啊，定係一個大機學咗你真人啊，定係7、8係小狼，跟住之後佢發中你個白牌平民，所以咧呢個就有7、8、9一直喺度個疑問嘅原因，而打咗6咧可能係嘅輝流未能完善，但係輝流未能完善，你今日包容1，你唔包容5咯，係啦，而2、3我都係全放嘅，3你即使咧你臨尾咁樣拗我出去咧，12、6都站你拗我出去咧，我3我照放。而我覺得你極公道都放11，可能我打錯你8號，你講我尚且當你或者講得通，就係因為喺你個世界裏面啦。喂，如果我係狼嘅話，我就唔使光手啦，但係我都可以用另一個邏輯話翻俾你聽。如果你係狼嘅話，你知你個隊友都會搶到警徽嘅話，你都可以退。咁但係當然啦，呢個係會係結果論。但係第3個預言家大家通常都站啊嘛，所以8你喺度個問號區，我會站翻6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咧，我同6係真係唔認識㗎。你哋全部打嗰啲乜嘢？我係自己獨立睜眼㗎，我係驗12。你哋個個講話乜嘢6係攞嚟搶5嗰啲咧，係錯㗎，因為佢搶佢都係拍女巫㗎咋，點樣幫我擋啊？兩個都揸毒，點樣擋啊？天黑請閉眼，女巫請開眼。請留意提示中嘅號碼為今晚被擊殺嘅對象。請示意是否使用解藥進行拯救。請示意是否使用毒藥進行毒殺。請提供號碼作為今晚被毒殺嘅對象。女巫請閉眼。天光請開眼。天光，黐撚線。今晚被毒殺嘅6號、6號、8號。好，1號、6號、8號請離場。1號移交警徽。1號移交警徽。
號9回加多説請上。我係覺得6女巫，但係我唔明點解12冇死，因為我講6次女巫嘅兩個基點。首先佢警上係冇退水，佢係剛勁，即係當時5發緊12係將女巫，6係剛勁。第二6係將明狼出嚟搶輪次，你好難打。6係將機狼，首先6係將機狼根本分唔到1、5邊將係隊友，佢根本會拉爆跳將啲女巫。6只能係將有視野嘅狼人先可以出嚟搶輪次。咁6當時係將有視野嘅狼人，佢點會知道係同5號玩家共邊？佢嘅視野只能覺得5係將機狼機咗12，佢見面牌只會係1號玩家咯。咁你當時仲要打6、5為2張共邊狼人，你只能打1、6係雙狼嘅啫喎。即係後置嗰啲牌反而係打5、6係雙狼咯。6係張明狼係唔會見到5嘅喎，5喺視野中係張機狼嚟嘅喎。所以你後置可以打5、6雙狼，我係唔認同嘅。但係我見到個死法我又呆咗咯。即係我諗唔到6係女巫，點解唔讀12？我又盤唔到機盾，機盾會唔會3死？機盾應該就唔會3死咯。同埋我唔覺得1係預言家喎，即係通靈師。首先1係認12女巫，12話要歸6。咁如果1係跟12走出張6，假設係張狼走咗啦，咁12係開到毒，12毒5，就算開到毒都係1換1，都係2輪，都係好人優勝。1仲要揸揮。第二1係冇講警徽流嘅喎。所以我唔明咯，大個死法我就卻步咯。我係要重新盤6係咪張女巫？嗰一刻我覺得6係女巫，所以我歸12走。反而我覺得喺啲1、5啊頭嗰啲未必係好人咯。即係我反而覺得你哋9、10、11都可能站錯，即係起碼喺個輪次上走緊先咯。但係覺得10我就唔明你講緊咩咯。即係我站邊就狼，咁你唔站邊，好人唔站邊點贏？即係你話我一喺度站8，跟住一喺度站6，咁好人唔站邊點贏？點推狼？推唔到嘅喎，狼唔會自己死嘅喎。所以10我嗰個邏輯係奇怪咯。當時我想打1、9、12嘅，因為9係第一個打5、6雙狼，我覺得8係發錯嗰9金水，9係張狼。一試係見到9發錯金水，一局跳㗎。我本身係想打1、9、12，但係而家要再排過，我盤唔到6，點解唔讀12喎？4號玩家發現。點解佢投張5號啊？係因為其實你話1號冇留警徽流，其實我後尾都諗翻係佢的而且確都冇留警徽，但我有少少俾佢打動咗嘅，因為同埋佢5號遺言講咧話4、9、13張牌都話我哋包容1號警徽流唔好，但係冇包5號警徽流唔好。但係其實我哋都唔係因為警徽流而站1唔站5，而係因為格局上覺得1嗰個位冇必要跳出嚟而去站張1號牌，從來都冇攻擊過警徽流嘅問題，只係即係一個輔助性嘅工具，再判斷係咪張真通靈師。但我而家唔知道呢個死法發生緊啲咩事，因為12當刻話要讀1，咁1大機率係即係 whatever 12係真女巫又好定咩都好，佢應該就讀咗張1號牌啦。咁然後將6號牌就唔知8號牌可能，即係如果6號係6、12都各有毒，咁6號走去讀咗張8號牌，我唔係好明喎。其實我而家有少少，其實我連我自己站唔站啱邊我都唔知嘅，因為咧投票嘅時候係1、3、4個出張5，係因為我自己覺得1號牌都可以要將個輪次拉翻落1、5身上咧，我覺得好似係有啲通，因為佢作為一張狼牌，既然前置位大家都覺得要將個輪次拉落6、12嗰度，咁佢推張6或者12唔係仲好啲咩？當然你都可以盤佢作為一張小狼，唔知6、12邊一張先係女巫牌咁樣，咁所以佢就唔想亂咁出，等6、12入夜亂讀。但係如果佢係張狼牌，其實佢6、12是打一張係張機毛都好，其實都係入夜6、12總之傷死啦咁樣局面。咁其實佢都唔需要將個輪次拉翻落1、5身上面，因為嗰刻的而且確係好驚5號係一張機毛，咁佢就會讀到。所以我係咯。3號玩家發言，我講下頭先點解我最嬲尾都係投咗5出去啊，因為我自己覺得叫做1號咧，其實我咁樣講，我係信5號似嘅真通多啲嘅，但係我係盤嗰個萬一佢係機模，我就唔想佢開到毒。而1號咧，我感覺上佢都只係一個低成本嘅狼出嚟呃下，即係叫搶咗個徽去嘅啫。即係我嗰陣時仲係咁樣諗嘅，咁所以我純粹覺得如果以輪次嘅話，我好似要確保個機模開唔到毒。
好似似啲。咁同埋其實你哋個個咧嗰陣時一直喺度盤112係一個團隊，56係一個團隊咧。其實我嗰陣時都已經係諗緊，咁6號有冇可能聽得出5號真係好似一個真空佢走嚟出嚟墊飛先？因為咧，我覺得即係我唔知啊，佢發我3銀水，我覺得個洗頭感好重啊，我唔係好想斬張6號。咁所以叫做其實我嗰陣時咧，所以其實我認12號係真女巫嘅。咁所以咧嗰陣時12號女巫佢話佢反而走去盤叫做5號先係真通，佢去站5咧。咁我係岌晒頭嘅，係只不過去到1號嘅時候佢就話叫做啊唔係啊，即係叫機巫啊點，我係哎呀死啊驚5號萬一係真係機巫可以開到毒，我係輪次落後好多咧。咁我就喺2個1、5之中，因為62其實頭先真係跟唔到啊，我即係點樣日頭女巫即係。是但攞一個上嚟分輪次，我自己覺得都唔妥當嘅，咁所以我只能夠喺1、5，咁我就喺1、5裏面我揀咗一個叫做對我哋殺傷力叫做比較大嘅人走咗先啦。咁但係咧，因為呢個局面咧係叫做我講 comment 下40啊4號呢一輪咧，可能因為其實我頭先唔係好聽到你講咗啲咩，我唔係想打，但係我覺得40佢哋有個古怪嘅位咧，係佢哋預設咗唔想站5地去盤5號有啲咩唔似咯。至少我聽你哋講嘢嘅內容咧，其實我唔係好聽得出點解你哋站1，你純粹講緊咩力度啊，咩5號人設啊，佢小機都會跳啦，即係所以我通篇對我嚟講咧，其實40我真係一個大問號嚟嘅。咁我覺得比較似好嘅就係2啦，同埋12，我而家都仲係會覺得係真女巫嚟嘅。咁但係其實如果3死嘅話，其實3死有啲咩啫？咁即係叫做女巫開咗毒，狼刀下，跟住守係守唔到，跟住然之後即係機巫咯，係咪啊？即係搞咁耐，我搞咁耐，機巫都係開咗毒啊！其實睇完個死法就唔好講咁多嘢咯，咪直接嚟咯。咁12咪女巫咯，6喺1拉1、5輪次嘅時候，佢都恨不得要愛自己頭張12噶嘛，佢唔驚唔夠票噶嘛，佢頭張12。咁點解佢做張女巫？佢夜晚更加會讀12啦。如果佢只得12，佢唔讀12。咁所以其實6就一定係張狼咯。但係1、5其實係要再分嘅，有權12嗰個故事係成立㗎，可以係6電飛6去電飛真預，亦都有機會5、6兩張機械模都得，係有機會。但係其實我偏信12嘅故事多啲嘅，因為咧喺6嘅世界要認12係張機模啊嘛。但係我係覺得12警上嘅發言係做唔起張機模咯，至少喺佢嘅發言佢淨係補張11，然之後同張7對話，佢係完全冇提起張6。咁如果12係要將機模，佢唔知後節位有冇機會單邊通，然之後佢要做好人面嘅時候，12係咪優先要報張6咧？咁你可能會覺得冇太明顯，但係我係覺得12係似啲嘅。我點解琴日投1係因為1佢解釋話咩警上佢留90係因為佢都講咗咯，跟住然之後就要繼續順住個勢去講嘛。咁但係喺1嘅世界見到白退水，佢係有權去改警花流咁嘅當時，所以我覺得佢個解釋就有啲假。第二就係、完全冇查驗功能嘅喎，完全冇留警花流，真係似咩？真係似張通靈師咩？佢完全冇諗住驗邊個點樣又成嘅喎，所以咪投1咯。我覺得唔係真通嘅，我覺得12係張真女巫，我覺得6係張機巫，然之後1係張狼咯，唔知咩狼，咁就覺得8係食到嘅。所以我覺得今日4個盤到唔知個死法咩事，又認唔到邊個女巫，我覺得4係可以出局，因為4琴日係抹殺咗5係有機會真通嘅可能性。佢就係話5係人質上有機會係學咗女巫都要跳，但係佢冇諗過5有機會真通。我認2、3一定係鐵好人啊，但係我唔會歸4，我今晚一定歸7。我俾多少少嘢你盤啦，因為我係讀6㗎，但係5一定要係嗰張預啊。因為咧今晚叫3死啊！我讀6即係我只可以要出一張機模，你哋幫我揾張機模喺邊度？邊個機咗我啦？我自己覺得7就好似嘅，因為7其實係接住張6支咪咧，6就一定係嗰張小狼嘅喺我視野。因為6係同你站張5邊，我要盤張6係電飛張5，而我真女巫嘅視野都係站呢張5邊㗎嘛，所以6一定冇可能認唔到張通靈師走去讀呢張1㗎嘛。6就冇可能構成嗰張機模，一定要係小狼啦。8我幾認同係食刀嘅，因為1其實狼都唔會咁傻豬走去刀一張起跳通靈師嘅牌噶嘛，一定係留佢喺牆上邊噶嘛，又唔知佢係機定係乜嘢，只有機模先可以讀到呢張1咯，所以你哋自己要諗。7咧今晚就已經同你係直線咁樣去撩爆噶啦，你呢個位就冇可能仲繼續可以去諗張6扣唔扣得成嗰張女巫，需唔需要回頭咯？你一定係鐵站我張12去嗰張女巫㗎。就算你上晚係幾認呢張6，你有幾想投呢張12走？
因為你自己第一句已經講㗎咯喎，6係冇可能讀到落呢張1度㗎喎。6同12兩張牌，我自己都係拉去62嘅輪次，佢自己都係拉落62嘅輪次。佢個盤落係嗰張機模又好點都好，我知道一定係落喺佢身上㗎嘛。如果我要係嗰張機模，咁所以6係一定個視覺一定要係讀我㗎，佢冇可能走去讀到呢張1㗎。我自己其實都好鎖16叫我雙落。我琴日已經同你90、11 3張牌對話，我就算6喺我視覺入邊，佢要同我對跳呢張模，佢要站呢張5邊，我都認唔係嗰張通啊。咁好正視嘢咯，歸7先啦。鐵站12咯，咁嘅死法6咪狼咯。喂，大佬，琴日嗰個票型係咩啊？1、3、4、9去頭5，跟住咧6、7、8指12、9、10、11、12嗰個指6。你6同12，大家眼中都係咧，我有張 copy 咗自己定係唔知假女模咁樣嘅嘢喺度咧，我日頭推唔到你啊，大佬！喺6同12嘅世界係咪入夜一定係20萬個 urgent 同你講，喂12就一定要讀6，6都一定要讀12啊，大佬！喺佢哋台面一定係20萬個 urgent 寫到喺台面嘅喎，6同12一定要互讀對方嘅喎，所以就除非6要咁樣攞張神玩崩咯，6好難係張真神喎，我完全唔夠膽相信6係張真神會唔讀12喎，係咪啊？琴日嘅票型已經講晒出嚟，咁就原本想4、7 PK 嘅，但係如果你歸7就歸7咯。4原本有樣嘢唔好係話想陪12讀1，但係無論如何6、12誰真誰假都好，都一定要互讀。咁6食得讀嘅話，12唔死就要兩張真女模。其實我琴日有少少先入為主，話守衞視覺點，係先入為主 assume 咗6可能係揸刀。如果6同12一個揸刀一個揸毒，我守12張12唔死，咪正到身份咯。我冇諗過兩支喺一齊毒啊！我先入為主當咗6揸嗰把係刀，不過都唔重要啊。7有個位係接近撩爆嘅，都係因為佢同你講90、11好似全部人都站錯邊。咁你覺得6係神啊，90、11站錯邊，12係張明狼啊，1、5開一張，咁你呢個世界就你嘅世界就一定要攻擊2、3、4開2狼，咁你又唔去講？咁你7唔覺得2、3、4要開2狼係做乜鬼嘢咧？喺呢個世界，今日嘅死訊8就要係俾狼處決嘅好人嚟噶嘛，無論佢食狼刀定狼毒都好，所以就7竟然係覺得90、11冇衝票狼，但係都唔去打2、3、4開2狼，就好似7都爆晒狼咯，4就聽多晚咯，唔知點解你話12讀1。實物玩家發現，我其實唔係好明你哋盤嘅嘢，其實係尤其是係前置位啊，12號拍出嚟之前，前置位點解會覺得12號似模多啲嘅？我哋未有12號嘅資訊之前，12號上一日，我講咗上一日投票原因先，因為我覺得1號唔似啦，佢冇留揮流啊嗰啲，咁我唔想聽，因為我唔知1號係咪狼，我唔想聽一個我唔知係咪狼嘅人講嘢，我唔想將輪次拉喺1、5，咁我前置位之下聽得比較好嘅係12號，12號佢喺嗰個置位咧，仲要去站5號咧，我又係嗰句咯，我就唔明如果佢係狼人個收益喺邊度，所以我就聽咗12號嗰日講嘅嘢啦，咁就喺62拉輪次2，我上一日嘅發言已經講咗6號為狼人嘅話，佢係有呢個配置去嗰日跳出嚟噶嘛，咁所以我就聽咗12號投6號，但係當死訊嘅時候咧，講168死嘅時候，而12號上一日話投1號，我講緊前置位嘅人啊，唔係講12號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諗啦，咁點解6號會死啊？即係我唔明喎，因為場上面一定會3死嘅話，場上面一定有機模噶嘛。前置位有盤過呢一樣嘢，其實係7號咯。但係當12號你話你讀咗6號之後，我有視野就再次崩潰。你又講個故事又好似合理，你又要歸7號，我要再聽1號認狼啦，係咪啊？1號上一日佢話12號必定係女巫，咁你個揮唔俾你個必定女巫，係1號嘅視覺，1號一定係狼人，1號佢查咗5號係。係無噶嘛，佢自己話，咁所以佢視覺12一定係無噶嘛，佢唔將個揮俾12號俾9號，1號咪認狼咯。咁如果1號認狼嘅話，即係咁如果係咁嘅話，12號咪一定係狼人咯，唔係咩？因為而家12號盤有外置位機模讀咗1號啊嘛，係嘛？我冇聽錯，有冇記錯？9號發言，邏輯由5號嘅身份係孭起咯，因為1號報5號係機械模，咁就5號只能夠係機械模或者通靈師啊嘛。咁琴晚如果係有3死嘅話，即係5號唔係機械模咯，就係通靈師咯，就係咁簡單咯。所以就係站5、1先係狼咯。
好簡單啫嘛呢個。咁但係就而家個斟酌點就係究竟6係嗰張機械模定係一張小狼，定係12先係嗰張機械模？即係有機會12先係嗰張機械模嘅喎。6號有機會做成嗰張真女模嘅喎，因為12其實打個坑係好奇怪喎，佢走去打1678喎頭先，好奇怪喎1678，我聽完覺得拗晒頭喎。因為而家我淨係知道1號係狼，5號真通，12如果係，因為如果6號係機械模嘅，冇必要佢嗰個位跳出嚟去拉啲乜嘢嘅，佢引落去讀咪算咯，唔需要點樣跳出嚟，仲要拉自己輪次入去喎，拉12 6輪次喎，所以6冇可能係機械模。咁你嗰個位6如果係小狼跳出嚟去拉力度嘅時候，就又好似有啲奇怪。咁唔通真係6係真女模，12先係機械模？都可以係嘅喎。因為我而家盤緊係個死法已知嘅格局啊，即係嗰啲發言嗰啲就即係好主觀咯，其實。唉，我諗嘅劇本會唔會係6號有機會係真女模，然後12有張機械模喎？唔係唔得喎，因為個坑好奇怪喎，佢仲話想讀張1喎直接，而家就話讀張6喎。唉，唔係如果信12係真女模咁。真女模就執意出張7啊嘛，咁而如果你聽完我覺得6號有機會係嗰張女模，而12有機會嗰張機械模就出12啊嘛，咁就72分咯。72 PK， 點獎收去0.5票。所有玩家先閉眼，3秒後投票，3、2、1。被淘汰嘅係。遊戲結束，狼人實驗模式。好，呢個係大機啊！好，2號。包盤，跟住一定會好犀利嘅，跟住6號真通4，6號女模，8個守衞7號獵人，係3、4。咩狼啊？2係狼啊應該。但係佢真係讀過1驚咩？3、4、9啊？2號，我喺度幫你啊！2號佢係貴6錯咩啊？9係狼係咪啊？大機械狼請開眼，請提供1名玩家作為模仿對象。大機械狼請閉眼，小機械狼請開眼，請提供1名玩家作為模仿對象。小機械狼請閉眼，守衛請開眼，請提供號碼作為今晚被守護對象。守衛請閉眼，狼人請開眼，請提供號碼作為今晚被擊殺對象。狼人請閉眼，女巫請開眼。請留意提示中嘅號碼為今晚被擊殺嘅對象。請示意是否使用解藥進行拯救。女巫請閉眼，通靈師請開眼。請提供號碼作為你要檢查真實身份嘅對象。請留意提示中對象嘅真實身份。通靈師請閉眼。大機械狼請開眼。另一隻機械狼學習嘅技能係大機械狼請閉眼。小機械狼請開眼。另一隻機械狼學習嘅技能係小機械狼請閉眼。守衛請開眼，請提供號碼作為今晚被守護對象。狼人請開眼，請提供號碼作為今晚被擊殺對象。
狼人請閉眼，女巫請開眼。請留意提示中嘅號碼為今晚被擊殺嘅對象。請示意是否使用解藥進行拯救。請示意是否使用毒藥進行毒殺。請提供號碼作為今晚被毒殺嘅對象。OK， 我哋而家一齊票選心水 MVP， 睇下邊個玩家實力最強勁。3、2、1。好，32號嘅係全部人。2號、12號一都投12嘅，2號12號多謝 MVP。追分啦！地啦！玩得好，玩得好。哇，4分啊！代表作有啦，代表作。咁我輸都輸得開心啊！真係冇人值得有 S。一條你係因為你個膽啊！好啦，我哋輸咗都有榮耀嘅，我哋一齊競選 MVP。挑完我啦，好，我投你，我哋就3、我一定要投你有冇？ 2、1。我會俾鋪路。嘅有真係煩。3、4、3、4隻，啊3、4、12、3張，有冇擺低？好，後8嘅有1、2、7、8，要拗成。5張 OK，咁就話 OK， 應該係10號。恭喜！都係大家施捨粒石俾我。我站啱女巫。站啱。好，歡迎翻到嚟第11個雙機局啦，咁我哋恭喜 MVP 先。呢個最開心今晚。好正都開心喎！全晚最開心都係得呢一件事。係今次咧，即係女巫呢個嘅角色啦嚇，喺呢一個場入邊咧好重要啦，係咪？因為無論係即係驗又好啦，又想學又好啦，都咁啱咧就係即係覆中晒啲女巫啦，係嘛？可唔可以講下咧當時咧就驗即係貓 B 嘅心路歷程？我當初驗貓 B 嘅心路歷程係因為我哋兩個都2粒組，咁我就好想我哋兩個同陣營一齊贏，咁所以無論佢坐咩位咧，我有冇望過佢個表情咧，我都係會驗佢噶啦。咁如果佢係狼嘅話，就遺憾地要走先啦；如果佢係好人，就一齊贏咯。咁我當初驗到佢女巫，我覺得呢個力度都大嘅，但我有一絲擔心就係佢有權係機械巫呢件事，但係我諗緊。2隻啫，即係10隻，唔係11隻牌裏面2隻，我未必會第一時嘅就覺得佢係機械巫。咁所以警上個 round 我完全狼坑都冇佢，警下都冇佢嘅，係直到6號突然跳出嚟嘅時候，就覺得呢件事就好鋼鐵。咁我就順便解釋埋點解會投1啦，因為我同意嗰隻狼係唯2兩個投1，係因為我知道外置位大部分人唔理我啦，唔聽我講嘢，我驚佢哋聽狼龜票15咁樣分，咁我就諗住咁我一定要票1啦，無論票自己啫。跟住點知原來外置位嘅好人大家都有自主意識，走去票62，就覺得 OK， 我同隻狼跟頭就1咁樣咯。咁我亦都對我有放11嘅，因為警下發現個咪序係1，攞咗警徽就呢邊先，咁所以我就預先打咗8，預先打咗11喺個坑入面嘅。咁我及後都放咗佢哋嘅，但係因為個時間亦都太短，我就唔夠組織我個狼坑咯。不過如果假設我仲有命，我都應該會係驗4咯。咁如果驗4驗出係平民嘅，我就會再打個坑咯。但係遺憾地呢一集就10分鐘就拍完咗啦，應該係啦，一起身啲神死晒。不如問下女巫啦，係咪一定要跳出嚟啦？即係冇辦法唔跳啦。喺望精可能會回頭站邊啊，因為可能當初2、4可能都偏站1㗎嘛。其實2、4跟住警底全部都投1㗎嘛，所以當時係一定要跳出嚟，因為其實我知道12學咗我咧，我第2晚一定死嘅，所以我第1點都要跳出嚟。本身覺得輪次係好優先嘅，因為我嗰個位跳出嚟，然後我哋日頭歸一張機模出去。咁佢開唔到毒，我夜晚再毒一隻小狼，所以我本身覺得輪次係好優先嘅。但係我唔係好明點解後置位會覺得我跳出嚟係幫佢擋輪次，因為其實我喺嗰個位要擋輪次咧，我都要認到我大佬係邊個先。如果我要係張小狼，咁我要15分到邊一張係我嘅大佬，我先做到呢個操作咯。咁所以當時後置位盤呢樣嘢唔係唔可能，但係就唔太明呢個
點解會盤呢樣嘢優先咯？同埋仲係後面仲有人盤，我係出嚟電飛張5，呢個就更加冇可能嘅，因為當時場上已經全部人係要站張1嘅時候，我冇需要再出嚟電飛張5咯，所以就呢個係12講嘅當時，但係佢喺嗰個位講咧，佢要完呢個故事，佢講係好 make sense 嘅，但係我就唔明愛智偉點樣可以 buy 到呢個故事咯，係啊。好啦，咁問第二條問題啊，我想問下第2晚啊，點解會開讀1號而係即係讀機模咧？其實係諗咗一陣，因為咧呢個板子係雙機械狼嘅，我唔知另一隻機械狼係學咗啲咩。另一隻機械狼咧係有權學咗守衛牌嘅，而機械守衛咧係可以盾到女巫之毒嘅。咁其實喺機械守衛咧，其實係視野好清晰咧，我一定係張女巫牌，因為我講咗以上嘅因素，我唔會係一張小狼牌啦。咁所以機狼咧係，如果佢真係學咗守衛咧，佢係一定認到12係張機模嘅，咁佢就可以守12，然後我知毒就會毒唔到佢咯。咁我毒唔到佢嘅情況咧，咁一嚟好人輪次就會落後啦，二嚟咧第2日起身得2死咧，啲人就會覺得佢可能真係機模出局。所以我唔可以俾呢件事發生，我一定要形成3死嘅局面。係啊，3死1就係。係啦，我一定要形成3死局面。而日頭咧，啲人見到係1死12冇死咧，其實就可以用呢個死法判到我係一張真女巫咯。所以我當時就一定唔可以讀12，因為我唔可以，就算機率好細，我都唔可以俾呢件事發生。因為一嚟輪次會落後，二嚟啲人會唔回頭啊，即係啲人會盤話佢係將機模出局，所以得2死。係啦，咁就百口莫辯。係啦。咁不如問下我哋第2日都冇回頭應6號係女巫嘅11號先，係啦。咁點解咧？我覺得佢諗多咗，因為咧我係有分析過上日個票型咧，6、12係咬得非常緊噶嘛，6、12係爭唔知1票定半票出局。咁我奉信女巫嗰支毒係。應該你日頭推唔走你眼中最狼嘅人，你就更加要夜晚毒死佢。所以我當時就好強調地形容呢件事為20萬個 urgent， 咁就所以覺得6、12係一定要互相毒對方，唔好諗咁多咩守衞，因為你俾我就係嘗試代入啊。如果我係6、12是打過，我乜都唔諗噶啦，一係就6，一係12，車咗對方先啊，唔好諗咁多。嗰陣太短時間啦，同埋。佢勾得幾好嘅，佢話1、6係狼啊嘛。其實1嘅咪序咧，先唔講1最後冇警徽流，我覺得1嘅咪序接近應狼。我當時係 O 咗嘴咯，1開2咪，我係覺得喺我眼中1號係200% 要開12、11咪。所以就加上佢最後冇警徽流，雖然6、12站錯，但係如果你6、12死晒嘅話，1、5邊個係唔係？你打埋6、12。我睇埋最後6，但係最後咧6、12死晒嘅話係唔重要噶嘛，我淨係覺得1係爆晒狼就可以出1噶啦嘛，同埋點解啊？佢鐵斬唔知，我成日都言行不一。我知點解。我呢頭講完1、5輪次，警上已經洗咗你頭。我呢頭講完1、5輪次，最後投咗6、12。成功，係啦，洗頭成功。我洗頭操作啊，因為其實我就好難去 buy 我問面相嘅時候發生過嗰啲過程嘅。咁7同11兩張牌咧，我係點樣睇咧？佢哋都一定冇可能同我構成狼隊友，因為我除咗我要去選擇自己去機邊個啦，去學邊個人嘅身份之外咧，我更加要去其實臨入夜之前就應該要去睇下到底邊個有權構成我嘅隊友啊！因為我其實學6咧，就係因為第一啦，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就係咧我今朝發咗一個夢，個夢咧係我咧嘅預言家夢，我起跳預言家，跟住發我茶，係啦，發悲茶晒，跟住咧再加埋，其實悲咧真係好多時都會做狼啊，係啦，根據資料庫啦，咁我覺得啊，可能我擊退。有權有雙刀喎，咁樣係啦。其實雙刀狼就可能係最大嘅收益咯。除咗我最後食咗手驗咯，其實誤打誤撞，係啦。你係好人咧，反而係好嘅。佢都係紅色牌度。係都係紅色牌，女巫牌。所以就係咯，真係誤打誤撞。係。咁啊，講翻即係俾人驗到啦，女巫咧，冇慌啊，因為你知道邊個先係真女巫㗎嘛。
你有因為我自己第一知道邊個係真女巫，第二其實喺當時5同8兩張牌對跳嘅時候，我以為8係我嘅隊友啦，因為佢跳出嚟先㗎嘛，跟住5就一定係確確實實嗰張真通靈師㗎啦。咁我唯一一個去思考嘅嘢就係喺張5發緊言嘅時候，我就喺度諗緊，其實我到底因為我俾佢發動女巫啦，咁一定有一張真女巫出嚟拍我。咁我到底係應該要反佢水啊，定係我認我女巫嘅身份呢？咁其實我認我女巫嘅身份，佢認咗係好似係收益好過我反水嘅，因為如果當8真係有權唔係同張5對跳實，然之後後置位再有一張跳出嚟，然而跳斷腿，咁我嗰個位，我如果係唔即刻退水，我係有一個反水咁樣嘅動作呢。其實我係直接拉崩我團隊，咁我反而係其實先認咗我呢個身份先，跟住再去令到可能6有機會去盤，有冇機會5同12套成共邊啊？5係發緊12狼發狼金水啊！我本身係有咁去做烏翻埋張5咯。但係奈何6真係斬得張5好實嘅，咁我就警下咧，其實已經去咗一個倒勾嘅行為。咁雖然6係同我對跳巫啦，咁我認知佢一定係嗰張真巫嚟㗎嘛。咁但係佢暫5咧，我諗緊一啲咩方法可以去再拉翻高我隊友嘅預面，係啦，可以推走5號。好，歡迎翻到嚟第11個雙機嘅賽後訪問。有490兩個小狼 ，OK 2個平民。衝鋒狼 A.K.A. 唔係，我有倒勾㗎，所以我都有做平民㗎。係啦，好啦，我哋先盤下呢個小狼嘅操作先啦。咁啊，你夜晚咧就得咧話唔想跳啊，係咪啊？咁我就講因為對自己冇乜信心啦，咁我都有睇 comment 嘅，咁都知道觀眾對我嘅要求都比較大，咁所以就驚咧，如果我跳完之後拎唔到揮咧，咁就大鑊啦。咁就係咯，咁所以唯有我諗住咧，如果你唔跳嘅話，我哋都可以忍嘅，因為我相信有責任㗎嘛，機械狼我哋小狼唔使跳㗎嘛。咁但係好好啊 ，Griffin 佢孭起咗呢個責任，都跳得好好，好多人讚佢。係啦，咁我哋即刻去到。其實跳得唔好。咁你一開始係咪就已經諗好咗，即係要即係喺後置位咧？因為本身你都係頂上後置位，會發翻即係可能真空啊，或者甚至可能有機會係狼即係隊友嘅一啲嘅職業咧，定係聽到話佢發夢啊好大力，應該係真空，所以先至會反翻佢話機械機模咧。咁我成個心路歷程啦，原本夜晚夜裏我係襟好發得平民嘅。咁但係景上睇嘅時候，我撳後置位，我就預我前面一定有機械狼會跳。咁但係去到我嗰個位臨跳之前咧，我就一路都喺度諗，應該8號係機械狼已經跳輸咗。咁如無意外嘅話，就5號就會好大力地攞到警徽啦。咁反正都係不如搏一搏啦。原本如果8號唔退水嘅話，我嘅發言就會係而家3個你都分唔到，不如出咗5號先啦。因為如果5號係機械無嘅話，對好人嘅傷害一定係最大嘅。我哋3個你哋隨便出，順住出啦，一個讀一個出，一個再下晚再出啦。咁但係當時8號就退咗數，咁所以我唯有好大力地將我嘅發言一定要搶走個警徽。我再講遠少少就係、當阿 Bay 6號起跳嘅時候，我當刻已經好想自爆㗎啦。但係一路唔自爆就係等究竟阿 Bay 跳完之後，後面嘅人嘅風向會係點樣咧？估唔到又真係仲有人可以拉到站翻落我邊，所以我先至冇跳冇爆到咯嗰下，冇爆到。大約係咁。好。咁咧，即係其實我哋本身喺景上咧，其實有即係8號有個操作啦，同埋就令到500當時好似係一個拉鋸緊嘅預言家啦，係嘛？即係可能係我跳或者預言家，係咪都會令到當時即係4號啦，同埋9號啦，係咪有啲混亂啊？所以先至會可能俾人哋令到人哋一開始即係其他人啊，其他朋友可能未必認唔到你哋係一個好人啊。喂，其實身為一個平民就真係啲資訊量係不斷 exponentially 咁樣越嚟越多咯。即係首先500跳8已經發我文，跟住仲要打我係機械狼，已經喺度拗頭㗎啦。跟住1號再跳出嚟，
跟住8又退水，跟住又要諗一大輪。咁啊5啊發12女巫啊嘛，跟住然後再警下落到嚟又6又跳多個女巫咁樣，咁已經係資訊量爆炸。咁我而家諗翻嗰陣時最混亂係可能即係知道結果之後最混亂係可能啲好人都淨係憑我問牌就已經打死我咁滯，可能就對於佢哋即係仇恨值比較大咯。即係8號即係咁樣炸個身份就打我定狼咁滯，跟住7號同6號又跟住打我定狼咁滯，咁我先天好難同即係對6、7、8呢啲有好感喎。佢哋都話你面相比較型。係啊。咁你有咩解釋啊？我場場玩狼都係咁啊，所以我成日都係銀水咯。即係啲狼就以為我係神，因為我形狀；跟住啲好人就以為我係狼，因為我形狀咯。但係我就係每一鋪都係用嗰個樣去到睇牌，就係咁簡單。所以即係經驗話齋，即係唔可以憑面相咧，就即係去決定一個人咧係咩身份啦，係嘛？好啦，咁啊講翻奧利啦，奧利咧就係雖然咧警上可能或者警下啦嚇，都可能唔係好認到5啊，但係咧即係俾人認到你，可能之後咧都有唔少嘅好人啊嚇，都認到你係好人喎。唔係喺度打我喎。唔係7啊8啊，其實都有認到你好嘅，例如你補過，即係佢哋7覺得你補過佢，係啦，佢都有幫你講説話，11都認為你唔太似狼嘅點，係啦，咁樣去到之後可能再之後其實都有啲即係你見到個風向都唔再推你噶嘛。轉向推7㗎嘛，係嘛？咁所以其實整體嚟講，你都之後有俾人認到你好嘅，但係嗰陣時即係或者警上警察，你都依然站唔到5號嘅原因係咩咧？會唔會係其實發言順序都有影響咧？其實咧當刻5、8跳想站8多啲，因為我覺得5號 even 發咗12號女巫個力度好似都即係我都有少少人設嘅，同埋佢自己揮流都完善唔到，因為佢入張9第3揮流入張9，我嗰刻就覺得佢想入大第3揮流其實唔係太重要。但係佢又要入，就有少少填充式，好似為咗拉高自己預面就入埋張9咁樣咯。咁我嗰刻其實我都有講嘅，然後再跳張1跳出嚟咧，就係、我同9號一樣嘅，就係、格局上好似要盤張1，跟住然後5號咧佢還原再用呢個位攻打我，就話點解我揮流可以包容到張1，包容唔到張5，但係其實我從來冇因為揮流而站張1號，我即係因為格局上3粒字唔該寫格局上。站張1號玩家邊嘅啫，咁所以當2號玩家係跟住張3號牌要攻打我嘅時候，我當刻都覺得2號牌似張狼牌，但係已經太遲啦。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即係成9號玩家，即係謝媽咁講，其實資訊量真係好大嘅。你嗰個位咧，你每反轉一次，你要重新再諗啊，即係可能觀眾可以暫停或者歇一歇咁樣再睇，但係我哋其實係連住咁樣咧，其實好難嘅。你諗下。5、8跳完1號跳 ，OK 要諗下1、5、8發生咩事，跟住8號退水，跟住然後咧12號或者女巫，然後6號咧轉個頭又突然間發自己女巫，跟住個輪次又要諗啦，出邊個又要諗啦，即係我做一張平民牌咧，其實我真係唔知自己可以做啲乜嘢，跟住其實你定嗰個輪次上，你都唔知聽邊個好。咁點解會出張5號咧？係因為我同3號玩家個視野好似，就覺得好似。1、5揀啊，咁好似揀張5咯 ，just in case 佢真係一張機模。其實真係咁，因為1號其實都即係你啦，都覺得幾差嘅，揮流又唔改。其實我有少少，我以為自己仲有時間。我入嘢，跟住心諗頭先1號好似揮流，我以為自己仲有咁樣，跟住我點解會投張5咧？但係我就純粹嗰刻覺得5號可能真係機模咁樣，同埋佢都真係唔係話講得好好嘅，好老實講。佢個坑打1847真係。係啦，同埋因為打100雙流好爆炸，我其實喺佢講完之後，我已經拗佢話你盤唔到100要係雙羅。因為佢視野我跳8號就去咗俾我啊嘛，所以佢就會覺得。係，但係我會覺得如果佢係你盤見面，佢更加冇可能，因為你個風向已經係8號要揸警徽。佢見面就冇可能要補跳。你唔見面嘅話，佢更加唔會退，因為佢唔知你可能先係真痛都未定。所以佢都唔會退，所以我嗰刻覺得好爆炸咯，即係我接收嘅資訊係咁咯。但係當然結果論嚟講，就係我係一隻衝鋒狼咯，都唔緊要嘅。我覺得今場都幾好睇，淨係睇景上都可以睇3次。其實我跳係有少少捉好人心理嘅，因為呢個板子觀眾可能就唔太熟啦，我哋就玩得都幾多嘅。第3個預言家咧係好容易攞到警徽嘅，因為佢哋就會同如果前面有一個大哥隻機械狼，一個機械狼一個真空嘅話，小狼就唔會跳出嚟。調翻轉機械狼，如果見到前面咁個局勢咁混亂都可以忍，
咁所以我嗰個位一跳咧，我做足好人心理就係佢哋一定會覺得第三個預言家，佢哋都真係咁樣盤，就係咁。誒，收益係邊？收益係邊？個收益就係第三個好大力咯，就呃到。係啊。商機呢個難玩嘅地方就係其實你好難盤到格局係啊，因為係1+1+2嘅架構咧。但係你講真啊，我做一張平民牌，我唔盤收益，唔盤格局咧，我冇乜好盤，因為你所有嘢都可以係好虛嘅時候係，你直頭可以咁，我講完都可以係假噶嘛。即係你唔係所有嘢都有可能係假嘅時候就盤唔到，但係你要努力去盤咯，咁都有邏輯基點嘅，只能夠咁樣講咯。但係就即係窿咗咯，結果就係。所以的確平民喺我哋睇翻下檢視翻我哋頭先嘅表現咧，平民的確係資訊量好大嘅資源，所以就會容易啲暈，呢個係真嘅。即係暈到嘔喎！唔係得一個係咁。係啊。所以呢個都可以見得到嘅。好，雙機板子，開火，好難輸啊！呢個係啦，入咗個二號添。外浪嚟嘅。我們中出了一個半途。雖然冇乜人話你係狼，雖然之後有啲人最後開始盤你啦嚇，因為你講嘢怪怪地嘛。其實3號一開始有講嘅嚇，即係3號覺得一號好怪啊嘛，然後盤2號咁樣去賺1號係怪㗎嘛。係，但係好似好快已經覺得2號係好咯，因為咪雖然我去有一個位咧，就係覺得叫做我講完嘢，即係喺最嬲尾嗰輪就覺得點解我講完嘢佢好似執我口水尾喺度跟住我打呢個4號，同埋咧佢講嘢咧佢係一直按咗咁嘅，即係咁我就覺得佢好似一直喺度阿諛奉承，但係我又有啲覺得叫做佢冇佢平時做嗰種狼咧，叫做好似比較殺性比較重咁樣嘅，咁所以我係啊，即係謙卑啲啊嘛呢個基民，謙卑啲基民。卑躬屈膝。卑躬屈膝啊嘛，謙虛啲啊嘛，係要謙卑啲。冇講呢啲就應該知道係狼。係啦，我哋回翻即係影相嘅格局先啦，好唔好？我想聽下8號點解要守衞啦嚇？點解會即係跳魚咧，即係跳通啊？其實就唔關我攞手定還是攞咩牌事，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場啦商機的確係可以用一個好人嘅身份令到狼去到慫落去嘅。咁其實我真係差過1號嘅啫，我只要呃到佢，其實真係會單邊叫做好人，其實個局勢會好好嘅。不過就佢應該太熟你啦，我覺得。唔係啊，佢話都真係差啲係想慫落去㗎，但係佢後尾就揀咗咩咯，冇辦法。係啊，其他應該慫咗㗎啦。有經驗啊。其實如果3跳咧，佢都係最大力嗰個咯，我覺得。如果3當時嗰刻係咯，當時嗰刻係。我都一齊跳。當時唔係即係3張都唔縮3跳魚係。係咯，做乜龜妹妹啊？唔係因為我覺得叫做喺15嗰個位，同埋叫1號佢最後尾個洗頭咧，佢就話叫做我一定唔可以俾5號呢個機模開到毒㗎。咁我又覺得叫做都係嘅，即係叫做因為我自己覺得1號係一隻低成本嘅小狼，即係唔係小狼，低成本狼人啦總之。咁我覺得叫1號5號留5號喺度，如果假設即係萬一佢有個機模嘅，佢開到毒嘅話，會對好人更加不利，好似所以就咁樣比較下，就好似出咗5號會穩陣啲先咯。咁我就覺得1號咁我咪起身再推定係咩咯？所以就出咗。我有權留得差，警徽流我完啦，不過咁差啦。所以我連警徽流都唔留啦。佢差都算喎，佢冇喎，佢0喎。所以啲人打5號係唔係幾好？佢話5號啲狼坑係打得唔好，但係1號係連狼坑都唔打。所以爭啲。佢有嗰個狀態嘅嘢。我真係驚機模開。應該係驚機模多啲咯。係啊，同埋我覺得老寶嗰個入夜嘅畫面就係嗰個5號咧揸住啲狼喺度好開心啊！即係所以呢一個位就有啲覺得唉唔好啦，係啦。好啦，咁我哋落到去守衞啦，守衞第2日啦，第2夜係啦，冇手持機，所有小狼點解咧？我哋翻前一晚。你守咗小狼啊？小機，我係站啱邊㗎，我係出12㗎，係啦。點解我唔守自己？我係早知，因為我係一個大愛嘅人。唔係，我其實揀晒嘅，我係掹走晒一啲會唔俾狼刀嘅人。結果就其實我唔覺得我會俾狼刀㗎，因為如果 Griffin 係狼嘅話，佢會覺得我係機狼。我諗我真係一嘢劈落嚟㗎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係守外置位，譬如2或者3文水，其實好大機會我可能補到個平安夜之餘，我可以係會俾人覺得我係守衞咯。嘅刀你係超靚刀。係咯，佢真係好大膽咯，同埋。係咯。可能覺得我盤得好彩多，但我唔知。7號啦，即係獵人啦。喂，其實咧本身獵人都 OK 嘅，即係冇喺個坑度啊，無啦啦第2日俾人推啊。本身喺警上或者警下嘅時候，即係你對1號啊5號嗰啲嘅，係做咩啫？其實唔介意俾人打嘅，即係俾人打最多食毒啫，刀就應該食唔起。因為當時係的確1、5係有少少難分，但係當6跳出嚟，6一定係鋼鐵女巫，我視野中就有諗過係拍張獵人出嚟幫
6號票，但係我冇諗過後置位係即係咁多人係分唔到60。未去到號票係啊係啊，如果你坐12號位就好啲。好似係難啲，除非係我坐喺12之後嗰張牌發言咯。可能12聊得好，我會出嚟跳，但我冇諗過我冇跳就嗰個12出局。同埋我係一個好少寫碌士嘅人，我真係呢場係唯一寫碌士，真係真係要睇票型。係啊，就係寫19、12、2打中3張算係咁。19、12、2，當時我警校都補阿清嘅，但係最尾阿清歸我就應該阿清喺度。出局嗰下。係啊係啊，出局嗰下射都射唔到。同埋我第2輪發言都講咗6係有心態面係好似女嘅，江景咯，江景真係個心態面連，因為要連貫㗎嘛，你做狼都，因為江景嗰下佢真係好似，同埋不過後次係嗰啲費事講，係咯，都睇節目啦，睇節目就睇到。你以為要開槍啦，點知已經係咯係咯，我係槍都開唔到，好慘。你開到槍會帶邊？12啦，定12 72。有諗過帶狗，真係有諗過帶狗。個遊戲咁快嘅啫。我唔知㗎，我以為有玩咩？掣㗎一開始。係啊，同埋我即係唔係場鏡，我表好我水啦。其實真係冇你嘅事啊。喺呢場係你反而係大家又冇乜你嘅事啦。係啊，守衞如果第一日天守咗3啊，或者係11，你可以整到視野啊。即係如果你守3或者守11，容易啦，係咪？係守衞有呢個視野，但係獵人真係零視野嘅，我覺得。係如果 SVP 俾我啦。佢手機狼喎。唔係 SVP 我唔投你係因為你話警上話鐵站佢一咩揾佢係。佢真係好似通靈師係啊！好驚，我心諗你咁開視野，唔係你咪衝鋒。好似通靈師啊你！你俾你自己做出嚟嘅。我唔介意人哋打我㗎。你搞到推走咗。我真係唔介意你話輸嚟先。唔係輸我㗎。同埋輸嚟嘅。我好想問，即係觀眾嘅意見，究竟個輪次應該係正確嘅輪次應該係15定係62咯？應該係52咯。係嘛？正確嘅答案應該係解答埋就係52。我哋開個投票。係，因為站一邊咧我5就係機務，站5邊咧應該要認到6係女巫，12係機務嘅，所以係52輪次。係嘛？因為我覺得另一個原因點解會死得咁慘係因為大家喺即係平時15啊，都仲有人投啲外置位，而家係有4個咯。係咯。又講15有62，所以啲票係散。小狼係衝到嘅呢場，因為小狼係支人水，係，所以佢係衝到。所以就下次努力啦。好人俾人拜晒啲輪次，我知啊。我哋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多謝。想知道最後究竟係邊啲玩家會直接進入我哋嘅決賽，敬請繼續鎖定全民狼來了 ，comment like subscribe， 下次再見。我想開槍啊！我哋係全民玩不夠，快啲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boom，記得撳埋個鐘仔啦。